大家平時買錶咧都可能會去一啲嘅名店啦、二手店啦，又或者係廣華街嘅。今次咧我哋就會做個訪問，睇下大家平時會去邊度買錶。如果嚟緊你想買錶嘅話咧，你會去邊度買錶啊？網上咯，同埋專櫃嗰啲地方。哦，咁有冇聽過去日本買錶呢？冇聽過喎。去那個我想問下咧，如果你想買錶嘅話咧，你會選擇去邊度買錶咧？英國，即係可能網上購物。哦，那你有沒有去過日本？沒有。原來咧有好多人啦都聽過去日本啊去執二手名錶噶啦，但係咧佢哋就冇親身咁去過。今次咧我帶大家去直擊日本，就唔係直擊日本嘅二手名錶店，而係直擊日本嘅拍賣行現場。今次嘅日本直擊咧非常之勤力㗎，我哋選擇咗搭凌晨機，一落機咧就即刻飛去第一站嘅拍賣行，就係大吉拍賣行啦。入到門口啦，我哋見到呢一個時間表啊，發現原來每個月每個禮拜都有唔同嘅拍賣啊，所以有興趣嘅朋友絕對唔好錯失啦。正式入去之前呢，我哋要辦個登記手續啊。呢個登記手續呢，絕對唔可以由我哋自己登記嘅，要由日本嘅經銷商先可以幫我哋登記到入到去嘅。咁入咗去之後呢，我以為去咗一個考場啊，因為見到全部都係考場嘅台台凳凳，同埋非常之安靜。加上呢喺門口旁邊啊，就已經有埋紙同筆準備好啦，所以非常之似一個考場啊。但係遠望過去呢，我哋就見到哇，非常之靚嘅錶啊，全部都擺晒層架上面啊。我當然係事不宜遲啦，即刻飛過去睇下有咩靚錶啦。靚錶嘅款式非常之多啊，有日本最 hit 嘅 Grand Seiko 啦、Rolex 啦、PP、AP， 全部都喺晒我眼前啊！最緊要就係佢哋嘅成色，即係佢哋 condition 係非常之好，仲要有埋保卡同埋個盒喺隔離嘅。再過少少啦，擺放咗好多唔同嘅中古錶啊！呢啲中古錶呢就冇保卡。咁就單錶嚟嘅，但係當然價錢就非常之吸引啦。另一邊廂我哋又見到咧排山倒海嘅膠盒，全部擺晒喺度啊！究竟係咩嚟嘅呢？原來除咗有名錶之外呢，呢度亦都有好多嘅名牌包包、名牌首飾等你去到拍賣。咁講咗咁耐啦，究竟點樣可以拍賣到呢？好簡單，上佢哋嘅官網，記低個編號，然後將個編號抄落去你哋喺門口入邊嘅紙，mark 翻低個 number。若然撞啱係拍賣會嘅時間啦，你就可以即場去到拍賣。但因為當日呢，我哋都撞唔到啊，咁所以咧變相呢，我哋就會即刻轉戰咗去另一個拍賣行嘅現場——大黑屋。其實大黑咧本身咧都係一間連鎖店，但係今次咧我哋去嘅唔係佢嘅門市部，而係佢嘅拍賣行。但係由於大黑屋嘅拍賣行咧係借住外來嘅拍攝隊伍拍攝啊，咁所以我哋唯有啦就派出我哋嘅代表上去體驗一下啦。通常咧去日本都會係選擇去上野或者中野嘅中古店啊，不過今次我哋選擇咗去表參道。嚟到表參道呢，我哋就揀選咗一間非常之有型有格嘅中古店。呢間中古店呢，同中上野嘅中古店呢，擺放嘅方式完全唔同啊！佢哋會按照每一隻錶嘅故事啊，去到展示出嚟，所以成件事就好似去咗一個博物館咁啊！落去嘅時候呢，就好似有一種尋寶嘅心情。見到佢哋飾櫃上面啦，都擺咗好多唔同風格、唔同年代嘅 vintage 嘅名錶啊，包括有 Omega 啦、IWC 啦、Zenith 啦。見到呢啲嘅 Omega 浪琴啊，可能喺香港廣華街咧都會見得多啦。咁但係咧用呢種故事形式嘅手法 display 出嚟咧，其實係另一番風味。
咁另外咧，見到佢有一啲嘅 Rolex 嘅陀錶款啊，咁呢啲款式咧，其實而家市面上都好少啦，甚至乎要喺拍賣行先可以買得到。嗱，呢度咧除咗有男士好中意嘅 vintage 款之外啦，咁啊亦都有女士咧好適合嘅 Cartier vintage 款啊。咁啊呢啲款式啦，咁啊絕對喺香港咧非常之少見啊。因為一般嚟講咧，香港都會見到係啲坦克啊或者係 Bloom 啊呢啲嘅款式。雖然係中古錶啊，但係佢哋嘅 condition 啊非常之好。嗱，所以今次我007咧都唔輸蝕啊，立即攞隻試下戴上手先。嗱，通常咧我都好少戴呢啲 dress watch 㗎。咁一般嚟講咧，我都會戴啲 Pilot 啦，比較大嘅錶圈啦。咁但係咧呢款試上手嘅時候咧，感覺非常之舒服啊，亦都非常之有型有格啊。所以都即時令到我心喐喐啊，想買翻隻呢隻 vintage 嘅 dress watch 啊！做完成日嘢咁辛苦啊，梗係即刻飛去揾好食啦！早排啊喺 IG 嗰度啊就睇到一個日本少女啊，不停咁介紹一個帝王蟹啊，所以今次咧我就即刻飛去之前咧就做好晒資料搜集，而家即刻去。嗱，就喺呢度啦，一直以嚟我都非常之想去啊，今日終於可以俾我品嚐到啦！嗱，冇呃你啊！魚餃包換9900 yen， 任食帝王蟹。嗱，除咗帝王蟹之外啊，你加多少少錢啊，仲可以任食壽司、任食料理啊！咁嘅價錢去邊度揾啊？哇，咪講笑，呢隻蟹腳真係粗過我隻手啊！真係由你隻手臂咁粗喎！我食呢隻帝王蟹又可以燒，又可以刺身，大隻到咁，去邊度揾啊？呢隻帝王蟹唔單止夠大啊，仲非常鮮甜啊！食落去啖啖肉正到不得了啊！嗱，喺第二日咧去拍賣會之前啊，咁我哋經過一個商場啦，裏邊有一間好有型、好有 style 嘅中古店啊，咁啊裏邊咧亦都有唔少嘅 vintage 款啊，咁我哋即刻去探訪下。見到咧都有一啲 Omega 圓形同方形嘅中古款啊，嗱，價錢抵唔抵咧？見仁見智啦。嗱，睇完呢間中古店啦，我哋就即刻飛去我哋今日嘅主角 YBA 拍賣行啦。嗱，去到呢個拍賣行嘅門口啦，都係一個非常之嚴肅嘅辦公室啊。但係一打開門入到去咧，就完全唔同情況啊！大大個嘅 LV 旅行箱擺正喺個 reception 門口，當死唔知你賣奢侈品㗎嘛？但係其實之後我都好想買翻屋企嘅，不過據聞係非賣品。我哋首先咧就去咗參觀佢哋嘅包包拍賣先。呢度啲包包有啲係幾千蚊，有啲幾萬蚊，有啲係幾十萬，全部都係擺晒喺個層架上面，就好似你去咗 supermarket 買嘢一樣啊！喺呢度啊，除咗有各式各樣嘅包包俾你揀之外呢，亦都有好多其他嘅 accessories 啊，包括好似喺我手上面嘅網球拍，亦都有啊。由於 YBA 咧，亦都係嚴禁外拍啊，咁所以呢，我哋喺拍賣嘅過程裏邊呢，就唔可以直擊俾大家睇啦。咁但係呢，就將佢哋拍賣嘅錶款呢，部分嘅錶款就展現俾大家睇啦。基本上喺度拍賣咩錶都有啊，咩品牌都有。而拍賣競投嘅方式亦都非常簡單，介紹到嗰隻錶嘅時候，拍賣官就會嗌口價，然後就到你舉手或者係嗌出嚟，你心目中想要咩價，即刻大大聲。若然你反應慢咗啲嘅話呢，即時都會俾人搶咗噶啦。所以要訣就係一定要反應夠快啊！當時我拍賣現場呢，就好似而家咁樣，拍賣官講完一紮日文，唔知講咩，然後隻錶突然間就60萬円收，61萬円、62萬円、63萬円、63萬円。嗱，睇過以上嘅介紹，係咪開始心喐喐想去日本呢？冇時間去唔緊要，上嚟 Ming Wa Channel 揾我007，一樣有咁多款俾你揀嘅。